霆鋒，望望呢個景觀，而家落雨天，哇哦，都係咁靚，真係同你 friend 先帶你上嚟睇呢啲單位㗎。你望下呢個景，最近最 hit 嘅天璽湖就係我哋正前方，我哋呢個樓盤叫傲曬，望住呢個景觀一啲都唔貴。今日睇緊呢個係 A 單位，2004尺，望望呢個廳絕對夠大，雙套房設計，兩個廳，呢度仲有個偏廳。你成日都話想要偏廳，呢啲先至係偏廳。望一望個廚房空間啦，仲有露台添。最緊要係呢個雪櫃，我覺得有驚喜嘅。望望呢間房，呢間係主人大套房。呢個套間，我哋睇埋啦，呢度個客廁。呢度有間細房，細房就用埋窗台都做到3面落床冇問題，景觀一樣。呢間就係一間小套房，雙套房一樣有窗，望望個酒間。單位唔多，呢隻單位得5間。如果中意呢個樓盤，呢個景觀，不妨直接打俾我哋，點擊我頭像喺後台攞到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我所有平台。今次有驚喜，傲曬，再見。